敬請所有 high end 發燒友體諒啊！喺我嘅價值觀係同 high end 嗰啲係唔同嘅，平啲嘅我係。咁調翻轉頭咧，10萬蚊如果對於你嚟講咧係超貴咧，咁都不妨睇下，當下新資訊睇下啦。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個丹麥 Vitus Audio RI101 合併式擴音機。價值就係問我喺個片嘅 description 度講翻啦嚇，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 option 嘅，淨係擴音機有幾多錢，加咗個 DAC module 有幾多錢，加咗 streaming module 有幾多錢。嗱，如果加咗 DAC module， 佢可以係一個解碼連擴音機；如果佢係加咗 streaming module， 咁佢係一個串流播放機連擴音機啊。咁基本上咧都係可以達至接近 all in one 嘅方式，即係話你買一部機，咁你播個喇叭就得啦。丹麥 Vitus Audio 咧其實係 Hans Ole Vitus 啊，我就係識讀 Vitus 啫啊。咁佢係創辦嘅，佢第一個系列即係 Vitus Audio 2003年啦，第一個系列咧就已經係 Reference 系列啦。咁後來當然佢喺個 Reference 系列已經係一個好靚嘅系列裏面咧，再上咗其他系列，咁其他系列更加貴㗎。咁啊 RI101 咧就係基 base on RI18 合併式擴音機，都算係佢其中一個好熱銷嘅型號嘅一個上進階版啦。咁我哋睇睇佢開箱先。電源線啦，美式有一張 checklist 嘅，呢個 checklist 咧就係有啲咩 pack 喺入邊，同埋有一個簽署阿 Ronald 簽署就係呢部機正常運作 perfect。咁呢個係一張 cert 嚟嘅 QC cert。舊 Apple TV 嘅遙控啊，有乜用咧？因為呢部機係食呢個遙控曲嘅，呢個係一隻 USB 手指嚟嘅。開出嚟啦！嗱，呢部機咧個重量都唔係講少嘅，我哋就應該要揾啲幫手去拎。咁我就打算咧擺咗喺個架嘅頂層嗰度嚇。我當然預備咗一個超級對擴音機有極高要求嘅喇叭去匹配佢啦。第一件事咧就當然係開一開箱睇一睇佢入邊有啲乜嘢。咁開箱佢都屬於易嘅，冇話要你開40粒螺絲啊嗰啲先開到。咁亦都好正常。嗱，佢個火牛咧係1000 VA 嘅，咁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勁力。咁再加上頭先我講嘅啲加大翻水塘啦，咁同埋一個 high end 線路設計啦，全對稱，完全分開獨立行，用好多靚嘅零件去做放大。咁啊功率就係8âm係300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即使開到好大聲，咁佢個底個背景都係非常之靜。咁所以咧，你會聽到一個好龐大、好誇張嘅動態對比啊！而所有嘅聲音都係非常之定。部機咧雖然係你見到好簡單一個LED display 細個啦，咁有幾粒掣啦，咁其實佢咧係都有好多嘢可以 set 嘅。咁我哋即係睇睇個 set up 上面有啲咩玩。咁嚟呢度咧 PO tick 咧，呢度你可以睇到佢啦。咁你見到呢個 PO output 咧係出 PO 嘅，就唔係出 tick 嘅。如果唔係你撳翻 tick 咧，就變咗個 PO 個 output 係 tick 啦。input 啦，有 bright 啦，呢個 display 嘅 bright 啦。咁呢個volume initial 啦，即係開機嗰陣時幾多 volume 啦。咁啊 remote 嘅曲啦，咁同埋 data。咁 data 咧就係呢部機嘅資料啫。呢個 firmware version 啦 ，hardware version 啦，如此類推。好啦 ，input 咧，咁我哋睇到嚟 input 1、2、3、4、5有啲咩可以校咧？用嘅你可以刪某啲 input 㗎，你可以改字，你可以 set 翻個每一組 input 嘅 offset， 即係個 volume 大細可以調翻去比較均勻啲。呢個咧就係你可以 set 翻個 volume 係 bypass 嘅，即係每一組都可以做 AV bypass 啊。咁另外仲會有 streamer 同埋 SPDIF、AES CPU 兩組，甚至輸入一組串流播放嘅 set。streamer 可以睇多少少嘢，用啦 offset 啦，咁個 fix volume 啦，亦都係有 system information。同埋 app volume 嘅，咁喺 app 呢度咧 ，app volume 咧，其實你可以 set 咗 on 咧，咁理論上你就可以用翻個 app 嚟到控制呢一部機嘅 hardware 嘅 volume 啊，唔係 software volume， 唔係電子 volume 啊，就是如此啦。我試呢一個版本咧，佢係有DAC module 同埋有 stream module， 基本上因為佢有兩個 optional 可以裝嘢嘅，裝 option 嘅位啦。咁我兩邊呢部機兩邊都裝咗嘅，咁我試埋佢 streaming module 嗰度用咩 app 去玩去播歌。咁基本上咧，佢都係支援呢個 UPnP 嘅 protocol 嘅，咁所以係可以
即係用一啲坊間 third party 嘅 playing app 咧嚟到去播歌嘅。咁試一試啊！基本上你一插部機上網咧，就已經你喺個內聯網度就會見到㗎啦。咁係完全唔需要做任何嘢嘅，非常咁簡單係咪？咁我其實有少少興趣咧，係想睇睇即係首先 PCM 嘅 file 佢播唔播到啦。咁 high res 嘅 file 播唔播到啦？咁好似 high res 咁應該就播到嘅。係一個 source， 咦又有喎嗱，見到都好清楚啦 ，UPnP Surface 就已經有 ，OK。例如我哋用啲 third party 嘅 app 咧，係一樣可以播到㗎。Big Blues Alley, welcome to Miss Eva Cassidy。你可以用到佢 internal 嘅 streamer 咧，咁你第一你駁少部機啦，駁少啲線啦，咁同一時間佢又好聲喎，咁佢又簡化咗個接駁啦，咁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option 嚟嘅。如果你係 PCM 嘅完全冇問題㗎，咁但係如果你係即係想聽 DSD 嘅話咧，咁而家就要等一等啦。好，係咁先。我依然係煲一煲佢嘅，咁點解咧？因為我又有新喇叭嘛，咁新喇叭我咪煲佢咯，咁咪煲擴音機之餘又煲喇叭啦。呢一部 RI101咧係非常之穩定嚇，咁佢係首先我開好大聲，由好大聲去到好細聲，佢成個表現都好線性，即係話你可能去到假設佢零 dB 係最大啦，咁我減10咁好大聲啦都叫係咪？咁啊冇問題嘅，好穩陣嘅。咁又去到減28咁樣，咁我亦都好穩定嘅。但係更重要咧就係咧，佢減8又好，減18、減28都好，其實佢個聲音表現咧係一致嘅。即係有啲擴音機唔係，有啲擴音機 non-linear 㗎，即係佢唔同嘅音量咧，你會聽到佢有唔同嘅表現嘅嚇。要某啲音量嘅範圍佢先至係進入佢比較好嘅狀態。但係呢一部唔係，呢一部係每一個音量每一級都係好均等嘅，咁呢一樣嘢咧係即係你會感受到佢喺設計嗰陣時咧，每一個部分都係做得好精益求精。機箱個溫度啦，Class AB 嘅設計啦，咁你見到有咁大棚嘅嘢，咁但係實際上咧摸落去，即使嗱依家係冬天啦，咁但係你都係覺得話佢係微暖嘅啫。好啦，咁我 run 咗成個聖誕節啦，接近係24小時開㗎。咁推動嘅喇叭咧就係 ATC SM18 Passive 版 ，Vitas 個聲咧係佢有好高嘅控制力，但係咧佢唔係話好一棍拗埋你啊，即係好刺激，佢唔會咁刺激嘅，佢會收斂翻少少，佢有少少瑞士機嗰一種感覺。咁但係佢收斂得嚟咧，佢就唔會影響到個動態同埋個能量嘅，個定位個結像咧都係好穩定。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個背景好靜嘅，328暗真係名不虛傳。對喇叭的確係非常之 demanding 啊。夠推，我覺得咁樣夾法已經可以 present 到一個好高質素嘅聲音出嚟啊。除非你要再終極咁先要用前後級嘅啫。咁我亦都要用翻佢自己解碼同埋 streaming 嘅，咁啊用翻佢 streaming 同解碼咧，都係 keep 翻係一個好穩定、好高控制力、背景好靜嘅調聲方式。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丹麥 Vitas Audio 嘅 RI101 Integrate M， 咁係一部新版，而且係有 DAC module 有 streaming module 嘅一個 All-in-One 嘅擴音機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嘅嚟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會收到通知。另外我喺片嘅 description 嗰度咧會加翻條 link， 咁呢一個咧係一對DSP 喇叭嚟嘅，咁亦都係個我覺得好聲嘅喇叭，荷蘭 Dutch & Dutch 嘅8C， 早排咧就係借咗俾紅人試嘅，紅人咧又寫咗一個非常之詳細嘅圖文版嘅報告喺 freesound.com 網站嗰度，咁有興趣嘅話就睇一睇，因為呢一對喇叭咧。聽完之後我只係聽咗幾個鐘頭，兩三個鐘頭度，跟住我就紅人同我一齊聽，跟住就喺我呢度咧就送咗個紅人屋企度試啊，咁啊真係好震撼嘅一個喇叭嚟㗎，有機會我都會睇下有冇機會再借翻嚟或者再拍條片講下啦，但係先睇咗紅人嘅第一身報導先。OK， 下次再見，拜拜。
in New